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游子龍 Tony 師傅。今集會同大家講啲咩呢？原來今集會介紹大家用一個叫彩幽靈。咩叫彩幽靈呢？原來佢喺綠幽靈裏邊呢係有唔同一種色嘅喎，唔係淨係綠色嘅喎。有時有啲帶綠啦、帶白啦、帶紅咧、帶黃或者帶橙都有嘅。咁咧呢個叫做彩幽靈。嗱，咁有咩特別咧？彩幽靈嗱，咁點解Tony 師傅今日又介紹呢一樣嘢咧？原來我哋發覺咧，坊間咧好多人賣呢啲彩幽靈啦，或者有啲咧淨改個名叫做四季幽靈。咁呢啲顏色上咧，原來好多都用人工加色出嚟嘅喎。仲有嗰啲幽靈咧，有啲都唔係一定係純天然嘅喎。咁我哋發覺咁市場上咁多呢啲，尤其是有啲直播啊，或者一啲地方賣呢一啲咧，會令到大家有啲混亂啦。咁點做好咧？嗱，今次我哋教大家點樣去睇呢啲彩幽靈。嗱，佢會咁樣嘅。其實佢一粒裏邊咧，可能已經有兩隻色或者三隻色，好似呢粒咁樣啦。你見到咧有綠啦、紅啦咁樣嘅，就冇一啲坊間所嗰啲咁樣咧。一粒裏邊咧淨綠啊，一粒又淨紅啊，一粒咧又淨橙啊，一粒又淨黃啊咁樣。咁嗰啲係好多時已經經過人工加色出嚟去做出嚟嘅，就唔同我哋呢一啲純天然嘅。係啦，你見到呢一粒裏邊咧都有兩隻色咁樣嘅喎，呢啲係純天然嘅彩幽靈，係咪每一粒都又係唔同嘅喎？嗱，咁今次我哋介紹大家咧有啲彩幽靈嘅手鏈，個作用最緊要。咩叫作用咧？嗱，原來咧彩幽靈咧有個特點，咁有啲人成日話用綠幽靈咧就好驚喎，好似咧話用咗之後咧就好忙喎，做到咧黐晒肺咁樣喎，所以咧唔敢用綠幽靈。係啦，冇錯。咁所以我哋今次介紹大家用彩幽靈，點解咧？佢同綠幽靈嘅作用咧就唔同嘅喎。佢調翻轉，佢令你工作上邊咧，其實咧係冇咁辛苦，冇咁多嘢做。咁啲人點解咁特別嘅？原來彩幽靈咧同綠幽靈嘅分別係咩嘢咧？佢會令你咧工作量咧係會好快順利咁完成咗先。咁你順利完成嘅自然咪做少咗嘢咯，係咪先？仲有就係啲乜嘢咧？就係原來而家好多人咧，原來做嘢方面咧，就係成日咧要幫其他嘅同事做埋啲嘢喎，或者要俗稱叫做咩執下手尾要幫人哋啊，或者要做埋人哋嗰啲嘢咁樣。原來咧用彩幽靈都特別嘅。如果你自己嘅嘢梗係自己做啦，係咪先？原來咧佢又唔會幫你加添埋人哋嘅工作量嘅喎。咁所以而家有好多人咧就特別嚟揾彩幽靈啦。所以彩幽靈嘅作用係非常之大嘅。咁其實好快令你工作順利完成晒佢，跟住又唔使做埋你啲嘢，咁你咪快啲收工啊！咁啊放假都瞓開心啲，假期都多啲啦嘛，係咪先？所以彩幽靈係非常之好用。嗱，咁你記住咧，我哋咧有唔同嘅大細 size， 有啲咧細細條又有，呢啲細細條又有，呢啲都係正式天然嘅彩幽靈。同埋都係幾百蚊啫喎，都係好平好抵